哋 check in 嚟到One Tokyo 嘅店啦，Skin 其實房間咁咧都好闊嘅，一入到嚟咧就有一個可以擺篋啦，或者擺你嘅袋嘅地方啦。佢都有提供衣架，仲有燙衫板、燙衫嘅用具啦。跟住就有個 area 可以擺呢個 wine glass 啦。跟住呢個就係雪櫃嚟嘅，個收納嘅空間可以擺零食啊、杯麵啊咁樣啦。有個乾燥機，亦都有個晾衫嘅位置，仲可以擺到2個大篋嘅，一個大電視啦，跟住就係一個淋浴嘅空間，仲有咗一啲嘅 standard 嘅清潔嘅嘢，跟住就係張雙人床，有提供拖鞋，仲有個好舒適嘅坐嘅 area， 仲提供咗鏡啦，有水杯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襯花啦。